確實我都覺得自己幾多身份下嘅，最重要當然係3個小朋友嘅爸爸啦，係一位丈夫啦，亦都係基督教靈實協會嘅 CEO 啦。但係我亦都從事好多公職嘅，咁啊而家就比較重要啲嘅就係行會成員，係精神健康諮詢委員會嘅主席，我亦都係碳中和及可持續發展委員會嘅主席。咁啊至於我點解我願意做精神健康諮詢委員會嘅主席啦？咁我都知道呢個主席位咧就都唔容易做嘅，原因就係香港精神健康嘅問題都幾嚴重下。咁啊，但係我又覺得即係呢個真係好有意思，因為我自己即係後生嘅時候，我自己都覺得自己係有啲精神健康嘅挑戰嘅。咁我都希望我自己能夠即係付出到一啲啦。大家都可能知咧，即係我嘅童年成長就喺一個好貧窮嘅鄉村嘅環境裏邊。咁所以亦都因着咁嘅緣故，我自己有好多自卑嘅感覺啊、適應嘅問題啊咁樣。咁所以喺中學時期咧，可以咁講個心情係比較糾結嘅。再加上即係作為一位男士啦，喺我成長家庭裏邊咧，因為我小學嘅時期，我爸爸佢本來係一個3行工人嚟嘅，咁啊，但係因為一次交通意外咧，就喪失咗佢工作嗰個能力。咁所以我自小成長喺一個貧窮嘅家庭裏邊，爸爸又冇咗嗰個養家嗰個角色咧，咁確實我係冇咗一個好好嘅男性嗰個即係身份去帶我去成長。咁所以呢個我都覺得其後對我即係作為一位男士咧都有啲挑戰嘅。但係好彩啦，即係其實我信咗耶穌，咁啊神亦都安排咗有幾位好出色嘅男士咧，作為我一個 mentor 咁樣。喺香港生活咧，就真係好大壓力。咁我自己作為一位醫生，都幾 feel 到自己裏邊嗰種嘅壓力嘅。有時會瞓唔到覺啦，有時好想揾人傾偈，又唔知揾邊個傾偈啦咁樣。但係好似我頭先講咧，即係呢啲上司都俾咗一啲好好嘅榜樣俾我。其實我發覺原來男人認低威唔係一件唔好嘅事嚟嘅。表達自己嘅感受情緒，亦都唔係一件唔好嘅事嚟。咁我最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我去一個 NGO 嘅活動啦，咁咪同一啲年青人傾偈咁樣。我上到台，即係又面對前面嗰啲年青人，突然之間我好有感觸。咁我就講唔到嘢，咁停咗幾分鐘，甚至乎我流下我嘅男士嘅眼淚。但係其後啲與會者同我講話即係最觸動佢哋就係呢一刻，所以俾到我自己好深嘅體會就係，即係作為一個男士，可能我哋會覺得嗰個負擔係重嘅，同埋係好似社會嗰個感覺就係男人係唔流淚嘅。男人係唔可以表達自己個內心嘅感受嘅，但係經過嗰次之後，我個睇法完全改變咗。其實社會係接受，其實人係接受嘅，只不過有時係自己定型咗自己啫。其實男士同所有人一樣，我哋都有我哋情感上嘅需要，我哋都係要 check in 我哋自己裏邊嘅感受。咁再其後呢，就係我又喜愛咗踩單車嘅活動啦。咁我又好中意一個人踩單車上山嘅。咁喺嗰個過程裏邊，其實係一個好療愈嘅過程，因為你可以 check in 到你自己裏邊嘅情緒啦，你可以欣賞風景啦，你可以同大自然連結啦。呢啲都係令到我喺工作上面唔同嘅角色扮演嗰啲引嚟嘅壓力咧，係幫到我好多嘅。咁我覺得呢一個真係一個，我都幾建議所有男士啦，其實所有人都應該多啲做運動，揾一個運動你中意，同埋你喺個過程裏邊，你真係覺得佢係有一個治療嘅作用嘅。咁我覺得呢一個會幫到我哋。其實家庭對一位男士嚟講好重要，即係好多人以為即係對女士重要，好似男士好似唔需要個家庭咁嘅，呢個絕對係一個錯誤嘅睇法嚟嘅。其實即係正男人可能有時喺工作環境裏邊冇咁容易表達自己嘅情緒嘅時候，其實一個接納你、愛你嘅家人呢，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情緒嘅出口嚟嘅。咁所以即係我都經常都同人講，即係其實我哋作為一位男士，我哋都要經營我哋嘅家庭嘅。
對我嚟講，我都希望我自己做到啦。我有3個仔女，到我啲仔女大嘅時候，嗰個身份轉移都重要嘅。佢唔單係你嘅仔女，佢更加係你嘅朋友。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到你年紀大嘅時候，你認識多啲年青嘅朋友。咁你嘅仔女就係你最好嘅年青嘅朋友。咁所以我都建議，即係各位爸爸，即係花多啲時間同你嘅仔女相處傾偈，其實對自己都係好大嘅幫助嘅。其實男士去尋找幫助，絕對唔係一個懦弱嘅行為。其實呢一個係個勇氣嚟嘅。我最記得我中學嘅時期，我成日以為我啲同學唔關心我，但係我最後我有2年時間係住喺我一位同學屋企。原因就係即係我願意講出我嘅需要，佢亦都願意接納我。所以我就係想講俾各位男士聽，即係千祈唔好鎖埋自己，將自己嘅心事同身邊嘅朋友去傾訴。